哇！佢啲漢堡包啊，唔係菠蘿包，終於整好咗，係有咁多個嘅。蝦餃乾蒸啊，馬騮搣奶豆腐啊，同埋芝士蛋糕咁樣嘅，但冇寫價錢，我要飲翻杯嘅。嘉士伯又唔算太濃，平時飲開嘅呢個係特純嘅。咁樣一支18蚊，好多人真係嚟呢度打卡，開始睇到日落。我哋睇完日落先至會走。各位又嚟到朝頭早啦，呢個人咧喺度搞緊科研。哇！呢度搞緊咩啊？整麵包。整麵包啊，就係琴日買吉之島嗰啲麵粉係嘛？啊。哦。呢個係已經發酵咗嘅啦。不過係呢一堆又是什麼咧？酵母啊！老麵團係咪？係啊。佢冇呢個冇，佢尋晚我整完就得咁多啫，跟住佢發到呢度啦。哦。即係全靠呢堆嘢嘅啫。靠酵母嘅啫。仲有呢個機啦，呢個牛油啦，仲有佢老師教俾佢嗰個formula啦。formula 係咩？係咩？方程式。以為嘛？同埋呢度要喺度稱緊啊！嗱，話說事情係咁嘅，首先咧，你要多謝阿環姨先，喺呢度多謝阿環姨啊！琴晚咧，我阿爸阿媽即係佢阿爺阿嫲咧就喺攝影翻咗嚟食飯，我哋去咗烤肉喎，所以佢唔同唔到阿環姨食飯，借住呢個機會同我環姨拜個年啦，快啲！人哋俾咁哇！環姨，環姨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。阿環姨會睇到嘅。好。我哋出去睇下外邊。至於呢度咧就係咁嘅，首先咧呢度有一杯滴漏嘅咖啡啦，咁啊都係啲唔知喺邊度買嘅咖啡粉啊，擺咗落去，然之後滴出山姆買嘅啲咖啡粉，咁啊擺咗度沖咗一杯，咁啊佢中意再加啲熱水咯，冇所謂嘅，唉好閒嘅啫。咁第二嘅咧就係呢個藍莓啦，呢個藍莓你話食到咩味話？係咪花都藍莓？花都藍莓。佢寫花都，不過唔知係咪就係廣州嘅花都？廣州種到藍莓嘅咩？誒咩都種到啊！呢啲唔係唔好硬嗰啲嘢喎，嘅咩？藍莓咩乜唔係？藍莓係車厘子啊，好似好北面嗰啲味道高嗰啲先種到。好爽脆，個皮唔硬，係咪科技嘢？咁啊多多少少有啲啦。至於呢個咧就都係琴晚喺吉之島買嘅啫啊！呢個唔知咩嚟嘅，同埋一個飯團，個飯團留翻俾個女。我哋會食呢個。我唔明佢話點解話會有對隻眼嗰啲咩花青素嗰啲啊嘛。咁多人食椰菜花。咁啊椰菜花懶啊嘛。你食？我點知？老婆喺度講緊呢個配搭好新。呢個早餐配搭嚟嘅。其實咧，除咗嗰杯咖啡以外咧，都係喺吉之島買啫嘛。滴漏咖啡呢個。滴漏咖啡冇味嘅，叫做又唔會太濃，又唔會太過唔濃咯。以前好中意飲星巴克嗰啲，即係星冰樂嗰類。哦，嗰啲太肥啦。好肥啊！入邊啊，嗰啲咁嘅奶油，而家中意飲啊呢種。你食呢個啊？喺呢度不得不提下呢個麵啊！呢個麵真係非常之好，下次去江門要買啲先得。外海麵，佢唔係話一煮就即刻食得嘅，佢要輕輕煮一煮嘅，一個夠噶啦，早餐或者一個午餐，除非你好肚餓啦，你可以再落啲料，煮又唔會好容易爛嘅，同埋唔貴。好似呢度咁，其實我已經食咗差唔多2個星期噶啦嚇，即係2個星期，意思係星期6日早上。就唔係每日食嘅，有一次係食咗2個，咁食咗咁多日啦，幾好噶，真係抵買幾蚊就買咗，唔知5蚊定6蚊啊！老闆娘話呢個非常值得買，下次去開江門我都會買嘅。早餐食呢啲嘢。係啦，早餐食呢啲啊。我陣間煮個麵。唔係，其實我食咗個麵㗎啦已經。我哋好怪，好就係咁㗎啦，冇嗰啲生活亂七八糟。我就定時起身嘅，因為瞓唔到咁耐。我啲時間係會準啲嘅。幾好啊個藍莓，佢有眼好啊。好食。即係個壽司好食啊。凍凍地。雪咗一晚㗎咯喎。係啊。食邊嚿啊？我應該。嚿啊，因為有兩個一樣啊嘛。哦。我哋今次冇買生嗰啲肉啊。好似尋日買56蚊一大盒嗰啲。
嗰啲啊，好大盒好抵食。嗯，都可以喎，諗唔到擺1萬，我食啲舊得唔得？佢唔係好硬啊。係啊。我好中意食吉之島嗰啲壽司嘅，嗯即係冰冰地、凍凍地。嗯，跟住飲埋呢杯。呢個應該叫燒仙草係嘛？涼粉啊，就燒仙草，台灣先講燒仙草。同埋咧，早排咧喺社交媒體，其實內地人唔係好知，就係、關於蛋撻同埋蛋撻之爭，好激烈。有唔知道嘅觀眾咧，上你哋 Facebook 查下就知咩事啊！琴晚我影唔到，我喺吉之島見到嗰個方記，即係我哋呢度賣蛋撻嘅鋪頭嘅，都係會寫撻，因為剔手邊旁一笪嗰個，唔係蛋撻，不過有啲翻軟件係會蛋撻嘅。正確嚟講係英文 TAR。撻咧，總之就係英文啊嘛。TAR 係咪 RT 啊？唔記得嚇，但係個意思就係咁意譯過嚟啊嘛。但外來嘢嚟㗎嘛，唔係撻蛋撻係撻呢樣嘢係外來嘢嚟㗎嘛。你快啲試下做咖啡啦嚇，我沖嘅，好簡單嘅，因為會唔會太苦啊？好熱。冰好飲啲。你要攞啲冰？鬼佬涼茶。唔係dirty water， 意大利人叫做。鬼佬涼茶呢啲叫一模一樣。如果你熱飲就係鬼佬涼茶，凍飲咧仲反為有少少似呢種外來嘅咖啡啊咁樣。熱飲就係涼茶咁嘅感覺。至於佢呢家就打算加啲奶落去咯。呢個都係嗰陣喺山姆買嘅。好熱啊！順便咁飲下支奶啦。其實我都係會咁做嘅。當飲奶又飲咖啡一齊，溝咗就好淡。如果係馬來西亞啲就差唔多，馬來西亞啲咖啡好正，好濃。而家變咗飲奶。係咁啊！你哋會叫呢個叫咩？呢個邊個？我問觀眾，唔係啊，嗰杯奶同埋咖啡加埋一齊，latte。每個地方叫法都唔同。經過咗大概1個鐘頭左右，終於做好幾個啦。咁啊唔止呢幾個嘅，仲有好多嘅。呢度係其中3個嚟嘅啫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個麵團，佢喺度發酵。即係仲喺度發酵緊。咁然之後你就會鋪一個酥皮上去做酥皮包。哇！至於呢度係切緊牛油做乜嘢咧？整酥皮。哦。嗱，阿爸流口水啦！係啊。哇！口水啦，呢啲發酵。冇錯啊，呢度都仲有幾個㗎，咪喺度發酵緊咯。接落嚟啊，師傅仔咧就將嗰個包整成咁啦嚇，黐緊酥皮咧。酥皮係自己整嘅。點樣整嘅啫？即係啲黃油加啲糖，跟住加啲麵粉，跟住整搞到冇粉之後，放喺冰箱凍。要唔要交啲梳打之類？乜都唔需要啦。啲港式嗰啲嘅。啊。呢啲係嗰啲新派嗰種係咪啊？啊。即係唔係嗰啲咩2蚊一個嗰啲麵包？純手工喎呢度係。啊，佢再搣翻開，咁咧個酥皮個皮咧就平咗㗎啦，唔可以有凹凸㗎喎，係嘛？跟住就吸上去。咁佢咧就一路睇住劇集，就一路嚟整呢個啦。擺少少喺上邊，咁擺幾多你知㗎啦，係嘛？大概咁就係㗎啦，嗬。我整俾阿嫲食咯，阿嫲一翻嚟你就整酥皮包。都係斷估㗎啫喎。
哦，就係咁樣，好似猜麵粉咁嘅啫。即係你一次過可以整3個。啊，哦，而家係分。分咗佢。哦。應唔應你個勾飯？咁啊，就將呢啲咧就2張紙咁樣就可以推平佢噶啦嚇。嗯，我見有啲人唔使紙喎。係佢比較犀利。哇！嗰啲老師傅。你攞把刀一刮咁就上去㗎啦。未到嗰個水準咧。嗯。即係哇！佢啲漢堡包啊，唔係菠蘿包，終於整好咗，係有咁多個嘅。唔濕。嗯。打開佢會唔會乾爽啲咧？哇！切到嗰個酥皮咁靚嘅嚇，呢個好似靚啲喎。仲有一個咩啊？漢堡皮啊！哦，咁我決定食一個啊！係啲好似出邊嗰啲漢堡包嗰啲咁咯，咁嗯樣整跟住夾一啲芝士漢堡皮。至於呢度咧，仲焗緊最後一個，佢唔係一個個焗嘅，呢個只不過就擺唔落咁解嘅啫，就係咁。好大個。好大個。我食完一飽咗。都幾好食下，好鬆軟嘅。好鬆軟係嘛？咁搣開先。哇係喎，個酥皮有好勁賣得啊大佬嘅牛油味，同埋好實淨，唔係中間通窿嗰種嘅。比出邊嗰啲仲好食，我覺得。嗯。因為你攞牛油整啊嘛，出嗯邊嗰啲邊有牛油啊，加啲砂糖喺面嘅，嗯，賣2蚊一個蝕本啊呢種。係。好脆嘅酥皮。啊！嗯。佢係好鬆軟，嗯。可以喎，真係。怪唔得佢話要牛油啦，係牛係啊油。！你如果自己整，我整極都整唔到咁鬆軟。嗯我以前即係都整過，都唔係好得。嗯。有秘方嘅點都。大家覺得呢個菠蘿包可以賣幾多錢咧？好實淨，唔係中間通窿嗰啲。而家差唔多5點鐘，咁我所在位置係文化公園地鐵站。啱食完個女嘅菠蘿包，意猶未盡啊！咁咪咧，而家咧就同老婆去飲咖啡。喂，點解要專程走到嚟呢度飲咖啡咧？其實就係喺新開嘅，喺黃沙碼頭嗰度咁嘅。碼頭改成嘅。係由碼頭改成嘅咖啡店，日落咖啡店。咁啊，究竟係點咧？唔知㗎嚇，我哋而家去睇下先。以前呢度就係沙面啦，咁啊，我哋會經過沙面島行下，然之後過去黃沙碼頭嘅。哇！好多共享單車喺度，你知唔知點解咧？因為共享單車係不能夠上島嘅。係啊，咁唔係點咧？因為啲遊客先。遊客都係咁噶啦。我哋一般都係行路。一係行路，一係電雞。係。估唔到呢啲天氣已經咁熱啦，喺路上咧見到不少少女咧着得比我仲要少，咁都係正常嘅。而家係幾多度咧？而家係26攝氏度啊！怪唔得啦，猶如夏天一樣嘅已經。係想去黃沙碼頭嗰度睇下有冇得睇日落嘅，同埋咧佢啲座位啊係半開放式嘅，望住個江。咁唔知睇唔睇到啊？如果係又係嗰啲好差嗰啲座位啊，不如翻去飲自己沖嗰啲咖啡咧，咁我哋未必會飲㗎嚇。去到睇咗先啦。不過佢睇社交平台講咧，好多人都話嗰度真係好舒服嘅，坐得。話點解沙面咁多人？話好多年輕貌美嘅少女嚟呢度拍照，係涼爽啊！唔係隻眼就涼爽，天氣咧就好温暖嘅。哇！咁樣嘅咩？啊喺呢度咧就回應下觀眾之前嘅一個留言。佢話：睇咗你哋4條片咧，都係飲茶咁，但係其實
正如嗰位觀眾下邊嘅留言嘅下邊其他觀眾留言所講啊老廣係咁。廣州人係咁噶嚇，喺大灣區都係咁噶啦。嗱，譬如話佢阿爸阿媽咁樣，日日朝頭早就三碟點心，咁啊坐喺度玩手機，風雨不改。打不動。啊，大年初一就唔去咯，嗰幾日。大年初一都去啊？係啊。哦，咁你明？初一唔去啊。就大年初一唔去。係。咁啊，可能初一到初四都唔去啦嚇。即係要煎翻嗰啲自己整嗰啲馬蹄糕嗰啲。係啊，其實飲茶咧係我哋廣州人必備嘅，無論係後生也好啦，放假就同阿爸阿媽飲茶。咁咧，啲長者咧朝頭早唔煮早餐嘅，因為以前咧仲要煮早餐俾個仔食，俾個孫食。但個仔個孫大咗之後咧，佢哋又有自己嘅生活㗎。咁佢最中意咧就係飲茶，啊，我哋都係嘅。然之後咧，外地嘅遊客嚟到廣州咧，其實有一樣必做嘅事，都係飲茶。所以呢位觀眾咧，亦都唔需要太驚訝，係有人真係日日都去飲茶嘅。大家回憶下之前我去順德落松嗰集影片咧，就係嗰個茶樓個老闆啦。嗰日啱啱休完息啦，開業啦，個老茶客咧係好滿心歡喜嘅，因為過年咧就冇得飲茶咧，其實都悶悶地㗎。咁啊一開翻張啦，咁啊即刻就衝過去飲茶，大家記唔記得？仲有一樣嘢咧，其實我哋就去得多嘅茶樓啦。但係如果一般咧，啲老人家咧去嚟去去都叫嗰幾間。係，我哋會去好多唔同嘅茶樓，但係如果長者嘅話咧，就來來去都係嗰3、5、7間嘅，3、2間嘅啫。充1000啊，送100。係啊，充1000送100啊，嗰啲咧充值預付費就有優惠。咁所以觀眾亦都唔需要太驚訝。其實如果我真係有咁嘅需要嘅話，其實我可以每一日都係飲茶，因為廣州係好多茶樓嘅，有平有貴，就正如好似香港嘅茶餐廳一樣㗎嚇。講下我早幾日飲茶呢幾個地方都係啦。同德圍啦，同德圍係咪坐到滿啦？嚇，入到去大家都係退休，我係湊住個孫。咁然之後，後一日我到南沙都係，其實我最初都係以為南沙嗰度好偏遠，冇乜人飲茶，坐落都係嘅。但係坐下走嗰陣，坐到滿喎。咁甚至乎中山都係啦。我哋嗰日去到都唔算太早，但慢慢坐下，咁啊又係一樣咁多人。所以其實飲茶咧係我哋廣東飲食裏邊一個好重要嘅一個環節嚟㗎。應該出現得最多2個字就係飲茶同腸粉，係啊，真㗎。話少講啦，講下呢度先。哇，影婚紗相啊已經。咁啊，而家係3月中，因為通常去4月就唔會再行禮啊擺酒嘅。5月啦，5月搞完之後就6月穩穩地都仲得，7月就一定唔搞㗎啦嚇。可能到國慶節啦。咁啊，至於人哋幾時擺酒咧，我梗係唔知咧，傻咩啊！係因為我同個老婆結婚咧，都係嚟呢度影相㗎，影婚紗相㗎。咁啊，有好多歐洲建築物啊嘛，就唔需要同人逼咯，又唔需要去歐洲咯。係啊，呢個係法國定係英國啊？呢度應該係英國。呢度應該係英國㗎。影婚紗相以外咧，其實好多人係專程過嚟咧，都係會影下相㗎。呢啲風格係好特殊噶嘛，好特別噶嘛，好有味道噶嘛，唔係同外邊嗰啲千篇一律啊，所以過嚟影下相啦。嚟到廣州，我諗3面島應該都一定要嚟嘅。出片啊，而家叫。係啊，出片即係小紅書點讚。哦。不過而家就關咗門啦，係嘛？哦，唔係，唔喺呢度入，呢個唔係門，喺側邊入嘅。都仲有介紹復活節嘅資訊添，呢度叫天主教廣州教區路德聖母院，下邊有寫嘅。我講問，其實到今日我先知道呢度原來叫路德聖母院啊，咁啊都唔識都好正常嘅，我哋嚇。反而喺呢度見到裏邊有隻貓啫，黃色嘅嗱，裏邊咯，梗唔入得去嘅啦，你引得到佢出嚟叻啦。但係瘦啲咯，隻貓唔出嚟嘅啦。多人喺度影相嘅。側面啦，都係。係呢度可以睇到教堂嘅側面啊。你記唔記得我哋影喺度？呢度有咩？有，就係呢一個教堂。係嘛？好似係嘅。就係呢個位，就係呢個位。嗯。好多人嚟呢度影相，好多。
咁啊男朋友仔啊同女朋友影翻張靚相咧，好㗎好㗎。哇！仲有運鏡添，呢個仲勁啊！仲幫自己心愛公仔影相。我哋個女都會咁嘅。當時我哋去馬來西亞應該係翻嚟嗰一程飛機咧，咁我哋係會睇到日落㗎，好似唔知日出日落，我唔係好記得啦嚇，應該係日落嚟嘅。咁然之後個女咪攞個公仔出嚟，咁啊同啲日落喺個飛機上邊喎，咁啊影相。喺沙面呢度亦都係會有好多貓咪嘅，不過今日咧咁多遊客，應該佢哋都全部匿埋晒㗎啦嚇。呢度咩啊？呢度又係影相啊，少女喺度。哇！嗰條裙，我哋個女唔着呢啲喎。以前有冇㗎？冇啊，着男裝嘅佢。着男裝㗎。係啊，哦。佢扮嗰啲係男嘅都。哦。你不如去飲咖啡啦，一個新開嘅，寫住上邊係中國香港朱宗盛牙雕藝術館牙啫，象牙嗰度喎。哇！三誇張。係好多人啊！好多遊客嚟到沙面都要嚟呢度坐啊！咁啊早啲咧，你可以有個位坐下，好舒服㗎。又或者如果你怕人多，其實朝頭早嚟都可以。因為好多位俾你坐㗎，好多凳㗎。咁啊，如果你買杯咖啡咁坐咗喺度飲下，其實幾舒服㗎。即係而家取代咗廈門。咁啊唔知啦，係嘛？唔知啊。廈門都唔平嗰啲嘢。係啊。好多人嚟旅遊咧，都係為咗影張靚相啦，情緒價值啊叫做係。咁啊，廣州咧就兩樣都兼顧得到啊，既會有物質上即係食㗎啦，美食啦，又有精神上嘅過嚟出下片影下相咁，價錢亦都唔係太貴啦嚇。如果你識揀咧，係香港都可以嘅，即係既會有美食啦又會有影相啊，各種靚地方，不過就價錢稍為貴少少啦。偏西式而且香港會偏西式少少咯，同埋啲步伐會急促少少咯，咁各有千秋啦嚇，係。咁啊，但係咧香港咧就會少啲，好似前邊嗰啲少女咁打扮到咁樣出嚟影相就少啲啦，就真係。香港喎，全部都係西式嗰啲。我哋即係國內啲遊客落去嘅。即係佢唔會有間鋪頭同你化晒妝咁噶嘛？香港喎有啊，等我下次留意下先。人哋啊，走去邊個窿窿罅罅嗰度出片啊！一個新開嘅美食屋，白天鵝雪糕啊，美食屋啊喺呢度。白天鵝賓館喎。食雪糕會有好多洋人咯，係啊，洋人話唔定喺度住嘅，唔出奇咁，因為佢嘅教師啊，或者喺度做工咁啊。外籍顧問啊，咁唔出奇。呢邊唔算多，呢邊唔算多。誇張啊！係。不過嗰度又有好多啲中東。呢個係搞咩㗎？茶館。文創園。以前都好似搞過，東山口都有，係冰箱貼同埋飲茶，呢度有寫嘅。哦，食點心啊！但係啲點心咁奇怪嘅咧？佢唔係，佢係蝦餃乾蒸啊、馬騮搣奶豆腐啊，同埋芝士蛋糕咁樣嘅，但冇寫價錢咯。佢要包場嘅，就喺呢度入去。係咁樣嘅，又有少西式，又有少中式嘅感覺咯。門口就賣下一啲冰箱貼啦，杯墊呢啲應該係有個獅子頭添。咁誇張？係咯，點解會咁多人嘅咧？天氣好啊，可能係好多人嚟影相。你睇下，都唔好講疫情嗰時，喺疫情前都冇乜人啦。疫情嗰陣我都嚟過啦，都係冇人嘅。更加之誇張，冇人先講唔講啦，但係以前係冇人喺度。呢度又開一個乜嘢啊？一個係賣餅嘅。係咯，你睇下呢啲地方啦，開晒啲鋪。佢叫萬寶樓喎，呢個叫。不過好多人嚟到呢度都係為咗影相㗎。最好嘅影相地方。即係佢嗰啲建築啊，同埋啲樹啊咁樣，個個年齡段都滿足得到啊！人哋 TVB 咧走嚟呢度取景，家庭樂又得啦。假裝在歐洲。
又或者係攝影發燒友啦，我都話少女啦、遊客啦，唯一唔同歐洲嘅建築，你知唔知？樹木多咯。係啦，嗯咁邊有咁多樹啊？歐洲其實南歐都好多樹㗎，有冇咁多先？都未必我反正唔知喎，係啊。即係有冇咁密啦？南歐都有嘅。今年都有一個得天獨厚㗎啦。譬如話，如果我哋要去廈門鼓浪嶼咁，其實真係好囉嗦好煩啊嘅。我哋去過就知啦，又驚翻唔到嚟。行到個島度。但係呢度唔同啦，呢度咧行過嚟又得啦，坐地鐵又得，打車又得啦，咁呢個方法都得鼓浪嘅。嶼上邊啊，都冇呢度咁旺。係啊，而且有海。係，而且咧呢度咧，你商業化又即係叫做恰到好處啦。行下攰啊，星巴克嘅又有，士多買支水嘅又有，各種都有。咁啊，鼓浪嶼有冇我唔知啊，或者有嘅嚇。各位如果翻到嚟呢個星巴克度嚟坐下，哇！真係好多洋人啊！黃星巴克裏邊又係啦，嗰棵咩樹啊？白蘭花。哦，兩棵。好少種到咁大棵嘅。嗯，呢個係哈利波特主題嘅星巴克嚟㗎。而家依啲樹都係啦，誇張。好有心意。嗯，觀眾咧，如果翻到嚟廣州遊玩飲完茶咧，完全係可以過嚟沙面行下嘅嚇。係啊，咁啊附近都好多茶樓嘅。嗯，記錯呢度應該係波蘭領事館係啊。嗱，你睇下上邊。領事館喺邊度啊？美國領事館喺珠江新城咯。我知啊，以前喺呢度噶嘛。喺前邊啊嘛。係啊，呢度係波蘭領事館上面一支歐盟嘅旗，應該係歐盟啊嚇，同埋一支波蘭國旗咯。波蘭國旗係最易認㗎啦。係咪歐盟旗啊？定係應該係歐盟旗啊？藍色多過黃色㗎嘛。咁至於後邊嗰度應該就係以前嘅美國領事館嚟㗎啦。後邊嗰棟建築物，以前我講，呢度都有個咖啡店，就喺呢啲民居隔離嘅，咁咪好咯。邊度係有立體停車場？誒，呢度咪係咯 ，Coffee 啊啦，大塞車。呢度啊。係啊，我哋就喺呢度過去。係啊，Coffee Around 啊嘛。係啊。嗱，我都見到喺後邊，喺度過去咯。嗱，跟住嗰兩個人行入去咯。我哋穿過呢個立體停車場喺呢度入。其實我知道大概位置，但我唔知道喺呢度入嘅咯。實在有趣啊嚇！哇，立體停車場係咁嘅，我都係第一次入嚟呢度，都幾大嘅其實，但係諗唔到都係敷晒嘅。就喺呢度後邊嘅，據說呢度就係以前美國領事館嚟嘅呢棟樓，應該冇搞錯㗎啦嚇！觀眾話俾我聽係唔係？我哋繼續沿住呢度繼續行，就唔係去排隊簽證啊，係去飲咖啡。係嘛？停車場。就喺呢度啦，呢度咧就過芳村嘅，我哋就唔過去，我哋上樓上睇下點樣上去先。係嚟到呢度啦，一個海鮮餐廳嚟嘅，擺晒啲魚缸。係老闆，我喺外邊租條船，專門食海鮮，再加遊船，有冇得搞咧？嗯，應該就係呢個叫狀元坊，就食海鮮啦，係嘛？梗唔係啦，我講嘅咋。呢度會唔會係賣咖啡咧？我哋上3樓睇咗先啦。哇！呢度哇，好多人喺度買緊咖啡，哇，檸檬茶，哇，好正咁喎。都係可以俾你咁樣坐住望江嘅。而且會有啲小食咯，哇！全落地玻璃，不過實冇位㗎啦，要想有靚景就早啲咯。我哋再上多層睇下。不過呢啲咁嘅位啊，呢啲位冇必要啦，嗬。最平嘅珠江日珠江遊啊！呢個係。最平嘅珠江遊，咁你啊大概呢個鐘數嚟，咁你就睇埋日落。嗯。但係咖啡店冇晒位，冇晒靚位。係3樓呢度仲刺激，係坐喺個沙灘上邊㗎，乜當然係人造㗎啦嚇。咁樣坐喺個沙灘上邊，
飲嘢喎，但係冇位咯。喂，嗰啲得唔得？嗰張係啊，過去睇下，過去睇下。我認為咧，即係話啲船啊，呢好舒服，我哋揾到張凳坐下喺個沙上邊嘅，呢一種沙嚟嘅，擺魚缸底嗰種嚟嘅，不過仲有啲椰子喺度添，可以買杯嘢坐住喺度飲嘅，飲唔飲啊？你話咯，冇所謂，整唔知啊，多檸檬茶。坐下先係。叫咗椰飲，一支啤酒，一支青梅冰椰，應該係檸檬茶嚟嘅，檸檬茶仲貴過嘉士伯啊嚇。不過唔緊要嘅，靚景係最緊要，個個都係咁樣坐晒喺度睇風景咯。你好似咧喺曼谷街頭，知唔知啊？似啊！你影緊片定係影緊咩㗎？迫不及待要飲翻杯嘅。嘉士伯又唔算太濃，平時飲開嘅呢個係特純嘅。咁樣一支18蚊，喂，開酒喎隻。幾靚喎！好多人真係嚟呢度打卡，開始睇到日落。我哋睇完日落先至會走。咁佢哋呢度仲有小食嘅，好多人咧都係買咗小食坐住喺度食咯。哇！似唔似去咗曼谷啊？唔需要去曼谷，勝似曼谷啦。又唔係意大利人，唔會飲咁多咖啡嘅。你飲有啲啫喱咁啊，見到佢耍手兼唔到，仲貴過支啤酒，早知要2支啤酒啦。哦。可惜坐船啊，唔飲得酒啊。至於呢邊個船啊，開酒添㗎嚇。我覺得佢船應該個日落都幾靚。係啊，整個咖啡喺上邊。係啊，或者人哋已經有。即係你要變通下，你唔一定淨係開船珠江遊嘅。你譬如一上到去，你消費一杯咖啡咁樣。至於佢嘅無酒精飲品有嚟，青梅冰椰。我中意酒你中意飲多啲係嘛？我唔甜酒好飲啲。咁咪今晚再買啦。呢個肯定好甜啦。咖啡有冇飲？今朝有冇咖啡啊？係。又飲咖啡啊？等到日落啦，咁我哋都走啦嚇。原來呢度都仲有好多座位嘅，上邊似乎坐一坐唔舒服。就係佢有好多分店啊，畢竟都係最好位呢間。冇錯。佢最百我。呢個位睇日落好，係啊。非常好即。係譬如你話喂，你喺橋嗰度睇日落，咁我哋企喺度。你可以坐喺上邊繼續飲咯。位置都係好多嘅。仲可以望到以前嘅美國領事館，應該喺呢度冇搞錯㗎，同埋停車場咯，好大嘅停車場。我哋都落去啦，去食腸粉。而家如果翻到嚟廣州，有一定嘅機會就過嚟呢度睇下啦。真係嗱，你去完沙面，你就喺度整杯咖啡，日落嗰時嚟睇喎。係。好正啊！日落嗰時嚟睇。不過如果37度嗰陣咧，就要考慮清楚啦。唔係你可以喺2樓嘅係二樓都得，二樓都得。呢邊亦都會有咖啡店啊！呢邊就精品咖啡啦，即係手沖啊，或者係萃取機啊咁樣。嗰度啊飲嘅麻麻地嘅，味道就一般啦，就係個景啦，係啊。早知要2支啤酒好過啦嚇。其實嗰杯嘢真係好一般。啤酒仲好飲啲。係啤酒2支，其實唔會醉嘅，太少啊。佢唔係嗰啲600嘅大支杯，哇飲好耐仲有嗰種，唔係。醉咪有佢醉咯。沙基涌。係，我哋過去對面黃沙。嗰度又可以大同路啊！嗰度食海鮮咯。大海鮮餐廳都仲有。仲有海鮮餐廳。冇錯冇錯。面前呢度就係黃沙海鮮美食街，喺嗰度過去嘅，不過就肯定冇以前咁旺㗎啦嚇。應該未搞。佢係喺度搞個美食街啊，係嘛？係啊。係嘛？將嗰啲舊廠房或者係嗰啲舊嘅鋪頭啊，但係就佢啦，呢啲咁嘅臨時下。佢未搞好啫，裝修緊。而家好慳皮啊，裝修都。裝修緊，不搞快閃搞長期。其實有得搞嘅，我覺得呢度。海鮮酒樓其實仲有開嘅喎，上邊。
仲有㗎，佢只不過唔做批發啫嘛，係啊，係咪？以前批發嗰啲唔做啫嘛，佢嗰啲零售幾間鋪都仲喺度嘅。仲有啊，嗰咩漁港嗰啲。係啊，嗰幾個漁港啊，仲喺度做，以前濕立立咁樣啫嘛。係仲好咗添啦。以後咧就應該係搞成類似啲餐飲美食咁嗯嘅。嗱，自從佢搬走咗，我哋幾次揸車經過呢度啦，都冇塞車，願意揸車經呢度啊。最爽就係住附近嗰啲咯。係啊，嗰啲貴價樓盤啊，嗰樓盤啲。咯，嗰陣時係1個鐘俾人入到去佢哋係啊地下停車場啊。出嚟呢個口轉翻過嚟。嚟到大同路啦，我哋喺前邊往右轉去食晚餐，咁啊，梗係唔入去領展啦。我哋食腸粉嘅啫，呢度過去。食嗰個包係。大幾毫。你成日講咧話嗰個高尚住宅啊，咁嗰啲業主咧翻屋企啊要等1個鐘頭車咧，其實就係面前呢個景象啦。咁啊係咪業主啊唔知啊，總之係要等好耐啊，咁樣排隊入去，要等啲車出咗嚟，應該唔係淨係業主入到嘅，超級多人。晚黑大同路、梯雲路呢邊咧就變成咁噶啦，因為朝頭早咧佢哋係做批發㗎，嗰啲凍品批發啊，夜晚梗係批發嘅咯。梗係收工啦嚇，過啦不如幾多個會係業主？我覺得唔會全部都係業主，應該好多人嚟揸車嚟呢邊遊玩咁，然之後喺度排隊入去停車場咯嗬。咁至於我哋食嘢應該係前邊嘅條路係咪餐飲唔俾佢開咧？全部關晒門嘅，可能係去前邊睇下啦。如果冇開門，我哋就去吳財記咯。不過好似差唔多過咗嘅。係啊，過咗啦。過咗啦。過咗。呢個係唔係呢個？前邊入去咪吳財記咯，係過咗啦，過咗啦。執晒啦。嗰啲遊客網紅店吳財記食嘢啦，只能係你睇嗰隻貓，你睇嗰隻貓，呢度係影相嘅。呢度仲搞笑，佢啲貓咪識得原來識搬磚㗎，然之後咧你可以打上1蚊買貓條咯，幫隻貓。可惜食唔到腸粉啊，咁啊食網紅店啦，係咯，好好食噶嘛，咁啊入嚟吳財記，係啊遊客店啦嚇，油撈麵定係雲吞麵好嘅，諗先。係啊。冇位啊，要食嗰啲商場嘢。冇位就係商場咯，有嘅，有嘅。你去攞位，我喺度排隊買。你想食咩？哇咁鬼多人喎嚇！諗唔到咧咁火爆喎！我哋要搭台啊，咁啊即係從未試過嚟吳財記食咧，係咁近煮麵檔呢度嘅。通常都係坐隔離屋裏邊噶嘛，例如多遊客過嚟呢度食啊，就係咁樣一張台。你嘅晚餐到咗，簡簡單單。佢嗰個雲吞麵大嘅，我啲係牛腩河都係大嘅，咁啊連埋2支呢個咧，總共收40蚊。個雲吞係呢種西關細粒雲吞嚟嘅，得唔得？幾好啊！幾好啊！咁啊，至於牛腩咧，梗係要跟河粉㗎啦。佢哋係咁嘅，都幾結喎嚇，幾飽滿㗎。其實咧，仲可以叫一個炸雲吞嘅，不過算啦嚇，唔好食咁多啦嚇。試下件牛腩有冇以前咁好？味道都可以。試下粒雲吞先。咁咪俾多粒你。咁啊交換緊啲肉啊，佢係夾我啲牛腩，我啊食嗰啲雲吞咯。
啲河粉都可以。湯底都唔會太鹹，個腩汁有味嘅，個湯底就唔算太鹹嘅，呢、個抵讚啦嚇。佢係中意食粟星麵，我係中意食河粉。飽。咁真係好多好多遊客，同以往係唔同㗎啦。咁如果唔中意跟風嘅，咁就換個地方咯。不過咁其實味道都可以，同埋咧佢唔會因為自己火爆咗之後咧大幅加價。你話同以前第一次嚟食嘅比，就梗係加咗啲㗎啦。我都未知啊，我碗幾多17蚊咯，你當係汽水3蚊啊嘛，咪16、17啦，係咁上下啦。唔知啊，佢收我40蚊嘅。因為如果換咗其他嗰啲小食網紅店咧，其實佢係夠膽收到好狼啊，35蚊都夠膽收你嘅一碗咁啊，吳財記算係咁噶啦。喺價錢方面，話喂會唔會搞錯咗？係係啊，喺前邊啊大同腸粉，其實我哋係咁嘅，想去前邊嗰度食嘅，我哋記錯咗位置。呢個燒臘店呢度，不過都冇位啊，都係冇位噶啦。又啱有位喎，不過唔食啊，梗係。你食快餐又得，你食腸粉又得。可能留待下次啦嚇，呢一度食大同腸粉，佢哋嘅粥都係唔錯嘅。吳財記咧，其實都係屬於嗰種咧，以前咧就老廣食嘅餐廳，咁然之後咧就嗰陣梗係平㗎啦，但係而家講緊係2000年左右嘅事情喎。你冇講1953年，咁然之後咧慢慢梗係，因為佢有佢嘅特色啊嘛，慢慢就火爆起咗。係。慢慢火爆起身，因為佢真係好有特色嘅，佢喺啲西關舊屋嗰度。然之後慢慢啊多咗遊客，因為社交媒體啊嘛，咁啊多咗人嚟啦。不過確實咧喺社交媒體上面咧亦都有眾說紛紜，又話佢如何啊。其實都係你用嗰個平常心去睇咯。我只能講就係你唔好覺得佢話我唔中意同啲遊客一齊坐啊，咁咧你就只能自己翻屋企煮飯咧，就應該係冇遊客同你一齊坐㗎啦。係啊。因為咧好多遊客嚟到廣州咧，都係為咗找尋美食嘅。因為大同腸粉呢啲咧，都係咁多客。咁你都想佢好嘅，唔通想佢做執笠咩？有幾間做執笠㗎，做到都做得幾好食㗎。冇遊客嘅，就咁咯。咁其實食起身啲味道都可以啊。同埋咧，我最中意吳財記咧就係佢價錢冇話大幅地上升成個2咧，咁橫掂啲錢咁容易賺咁有特色冇。廣東人做生意係啦。因為個老闆都係本地附近住街坊呢個啫。即係順德人，跟住順德人，跟住就喺西雲路嗰度開個檔口。咁啊賣下賣下，咁啊越賣越多，咁啊佢以前又為咗糊口，特質文化。係啦，又米芝蓮又剩咁咯。咁點解係租嗰啲舊屋？你以前租唔到啊嘛？你估想嘅咩？係啦，計得到咁叻就發達啦，係咪先？咁有佢特色嘅係做生意唔好做一次性生意，同埋佢個炸雲吞亦都係確實唔好講冇嚇，遠啲先揾到炸雲吞啊！有一間好好食，喺邊啊？芳村嗰度嗰間，好似叫咩居咩嘢？咩居？好鬆化嘅，唔記得咗個名。食嗰啲古早粵菜嗰間。嗰個喺個舊屋裏邊。係啊。係。嗰間叫咩嘢啊？喺花市後邊啊嘛。係啦，嗰個炸雲吞真係。係嗰個炸雲吞好食，最好食嗰個。咁但係嗰度你就要揸車去咯。唔使揸車，坐地鐵兜咯。呢度就地鐵一出嚟就係前邊就係地鐵站領展。咁我哋喺度坐車翻屋企啦。先頭我哋喺三面咧，唔記得咗嚟呢個添，屈臣氏大藥房啊！咁佢係開咗呢度寫住98歲㗎啦，已經更正應該係185歲啊嚇！我哋最中意佢嘅東西咧就係呢一個啦，黑色呢一個梳打水。